為咗加深各位高級文憑、副學士同學或者畢業生對浸大嘅認識，大會特別安排咗呢一場入學嘅講座。事不宜遲，接住落嚟會由教務處入學事務總監李文慧女士為大家講解入學申請嘅詳情。有請李女士。好啦，咁我就做一個少少嘅 survey 先。我想問在座同學咧，有幾多係long final year 嘅？long final year，即係而家啱啱入學 AD High Dip 嘅都有嘅，係咪？OK，有咁即係在座其他都係 suppose 係 final year 或者係 graduates 啦，係咪？OK，咁我哋可以好快咁進入我哋嘅話題啦。咁因為在座同學都知。都係 local 同學啦，咁應該對我哋學校都好有認識嘅。不過我都想藉此機會啦，即係除咗大家知我哋九龍塘之後，我都俾少少 update 大家。嗱，其實我哋學校咧就喺1956年已經成立咗㗎啦。咁我哋咧都無論係邊一類嘅課程啦，我哋都係用英文教學嘅。咁我哋學生同埋同學咧，唔係，sorry，老師同同學關係咧就好密切嘅。點解咧？其實我哋見到我哋嘅老師同埋學生嘅 ratio 咧係特別好嘅，因為我哋有7400個 undergraduates 嘅同學啦，但係我哋老師都有700幾人。你諗下，10個同學對一個老師喎，所以咧你知道我哋咧係特別照顧同學，同埋咧大家嘅關係咧都好密切嘅。咁亦都啦，我哋一個好 internationalize 嘅校園啦。咁我哋有成超過1000位係真係好即係國際生啦。其實包括係入嚟嘅 exchange students 啦，亦都係有啲喺度讀4年嘅同學喺度嘅。好啦，咁我哋最近咧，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咧，我哋嘅 ranking 咧係越嚟越好喎。點解咧？咁我都藉此咧 share 翻我哋最近一啲 achievement 同大家分享下。嗱，我哋響一個叫2025啦，泰晤士高等教育一個 ranking 咧叫 THE 啦。咁我哋響呢個優等資優sorry，我哋叫做優學及可持續發展嘅 category 4咧，我哋係全球 rank 第二，咁呢個係連續2年都係咁噶啦。咁另外啦，我哋響 THE 嘅Asia University，即係亞洲大學嘅 ranking 咧，咁我哋亦都進入咗50強啦。咁去到咧THE 亦都有個 ranking 咧，就叫跨學科學嘅 ranking，咁我哋都係全球55。咁有陣時大家都會睇一個叫 QS ranking 啦，就響亞洲大學嘅 QS ranking 啊，我哋曾排71嘅。咁另外仲有2個 ranking 咧，就想同大家 share 嘅，就係咧一個係史丹福大學啦，就係進入咗呢個 top 2% 嘅。而另外咧，我哋教資會咧，其實每年都有啲傑出教學獎喎。咁啱啱嗰年咧，我哋係佢有3個 category，我哋得3個啫。我哋個3個 category 咧，都係我哋啲老師攞到獎嘅。咁你可知啊，其實我哋抌落去教育嘅資源啊，係十分之多啦，同埋我哋真係好照顧同學嘅。好啦，頭先講咗大學嘅 ranking 啦，咁亦都可能我哋有6個 faculty，其實呢6個 faculty 咧，佢喺呢個世界 ranking 咧都好高啊。嗱，譬如我哋有 Faculty of Art and Social Science 啦，咁佢有一個叫 Sports Science，即係體育方面咧嗰個 category 咧，其實佢都 rank 世界嘅51至100。咁另外 School of Communications 啦，大家知道好出名，我哋傳理系啦，咁佢個 QS World Ranking 嚟都喺傳媒嗰邊咧都係51至100嘅。咁啊 School of Creative Arts 啦，出名係啲咩 music 啦、films 啦、visual arts 啦，都有好多老師攞獎嘅喎。咁我哋再講下我哋 business school 啦，我哋 business school 咧係世界少過1% 嘅商學院咧係攞到3重嘅認證嘅。之後我哋有 top science 嗰邊啦，頭先介紹過啦，喺史丹福大學嘅 ranking 咧，咁我哋亦都有29位屬於 science 部門嘅老師係屬於 top 2% 嘅 ranking 裏面。咁最後一個咧就係Chinese medicine 啊，咁我哋嘅中醫學院啦，咁中醫學院啦，我哋嚟緊，大家有聽新聞都知，我哋12月底咧就會有一個中醫院就開幕，而嘅中醫院咧亦都係我哋學校去營運嘅喎。好啦，頭先介紹完 faculty 之後咧，咁究竟有幾多個 year one 同幾多個4年制嘅課程咧？其實咧總共有22個 year one，就44個 year three。咁綠色嗰個部分咧就唔係一個 faculty 嚟嘅，就係一個 unit，我哋叫佢 transdisciplinary。咁一陣我會講多少少嘅。咁點解頭先我問啊有幾多係non final year 嘅同學咧？因為如果你係而家讀緊 AD High Dip 而係 non final year 咧，你只可以報我哋1年班嘅課程嘅啫。但係如果你係已經一個 final year 嘅 AD High Dip 或者已經係 graduates 咧，你就有2個選擇啦，就可以報我哋1年班或者3年班。啲同學會問：我都畢業啦，之前讀咗2年，咁點解要讀翻1年班轉頭啊？咁我會諗啦，因為之前大學
家都好努力啦，要攞好個 GPA 啊嘛。咁有啲同學就話俾我聽，其實佢好似未享受過大學生活，咁佢就寧願咧由一年班開始讀起。咁亦都有啲同學係咁樣考慮，佢就可能咧會真係由一年班開始讀。咁如果你報名嗰下咧，其實我哋嘅 application 有兩個 choice 嘅。咁咧，如果你要報一年班咧，咁你兩個 choice 都要報一年班。如果你要報三年班入學咧，就兩個 choice 都要報三年班。咁呢樣嘢就大家留意啦。好啦，咁我講一講一年班嘅課程先啦。一年班嘅課程咧，其實基本要128分先可以畢業嘅。咁好傳統啦，就係你讀你嘅 major 啦，你要個 elective 啦，你有 GE 啦，亦都有你嘅大學嘅 language 嘅 subjects，就要讀最少128分學分。好啦，如果三年班入學係點咧？三年班入學咧就有 credit transfer 嘅喎。credit transfer 咧最多咧係可以攞到64個 credit，即係最尾嗰行啦，即係由51至到64。咁有同學就會問啊，咁我Year 3入學有冇得去 exchange 㗎？有，如果你去 exchange 咧，其實可以攞到最多係128分學分裡面嘅2/3，即係話 let's say 譬如你已經有64啦，咁128分嘅2/3，即係仲有85度啦，咁即係你仲可以去完 exchange 翻嚟咧攞多21分，咁咧係唔會影響你嘅畢業即係嘅時限嘅。好啦，咁我頭先就介紹過啦。如果你讀 Year 1咧，就會一個正常嘅 major 啦，再加個或者你揀個 minor 啦，或者你叫major 下面亦都可以揀 concentration 啦。咁如果亦都點解讀 Year 1亦都有另外一個好處咧？因為你知我哋近幾年嘅發展咧，就好鼓勵呢個跨學科嘅學習。咁所以咧，除咗你揀呢個 major 之外咧，你仲可以揀一個叫transdisciplinary 嘅 second major。或者一個 second major，即係可以讀兩個 major。咁但係三年班入學咧就冇呢個選擇㗎啦，你只可以讀你個 major 嘅啫。咁如果你揀課程揀一個一年班入學，而又揀 transdisciplinary 嘅 second major 或者 second major 咧，你咧就要讀134分畢業嘅最少，即係話比正常同學咧要多咗6個學分咁樣啦。好啦，咁我哋點解要揀呢啲 transdisciplinary second major 或者 second major 啊？其實咩嚟嘅咧？其實我哋知道啦，而家我哋要面對嘅問題咧，即係一個 major 未必會解決到。咁呢啲 trans-secondary 嘅 major 咧，就係話其實佢另外一個 major，但係佢嘅教學咧係會融合幾個學院嘅知識一齊。咁另外同學咧，其實亦都會擴闊咗你嘅眼界啦，同埋佢哋好着重咧，就係一啲課堂以外嘅情景式學習，同埋去做一啲 problem solving 嘅 issues 嘅。咁所以咧，呢啲嘅 second major，你見到我哋有7個 transdisciplinary 嘅 second major 啦，仲有2個 second major。其實呢啲咧都係我哋知道將來嚟緊嗰啲人力需求咧而設嘅。咁如果同學真係對呢啲有興趣咧，就可能真係要由 Year 1開始讀起啦。咁唔係所有 Year 1 program 都可以揀嘅喎，只係得19個 Year 1嘅 program 可以揀。咁如果你有興趣，亦都可以 scan 頭先個 QR code 就去睇多啲 information 嘅。好，咁我容許我少少時間咧，係逐個 faculty 介紹下佢啲課程先。嗱，呢個係 faculty art and social science 啦。咁其實咧，佢有啲如果你入 year one 咧，佢有啲係 board base 嘅 program，即係話你入咗去讀下，睇下裡面咩先。嗱，你見到我哋有個 B 字嗰兩個咧，就係 board base 啦。咁你入去，其實你唔需要揀你 major 住。第一年你試下咩嚟先，去到第二年咧，你就可以喺下面咁多個 major 裡面去揀你嘅 major 啦。咁另外嗰啲咧。另外嗰3個 program 冇個 B 字嗰啲咧，就係一入去咧就要讀呢啲嘅 program，譬如你見 social work 啊、PE 啊咁咧都係咁樣嘅。好啦，呢一紮咧就係 Year 3嘅 program 啦。Year 3嘅 program 即係點啊？即係佢本身咧已經入嚟咧就真係讀呢一紮嘅 major 噶啦。咁所以咧你都係要即係 apply 嗰時候咧，亦都指定係入嗰個課程。咁你見啦，有啲課程咧係寫住 CHE，即係要有中文嘅要求喎。咁大家就要留心啦。好啦，好哋faculty of business 啦，都一樣啦。咁有啲 B 字頭嘅 board base 嘅課程啦，亦都有啲3年班嘅課程嘅喎。而我哋 communications 咧，亦都係都係咁嘅原則嘅，都係有啲year one 嘅 board base 啦，亦都去3年班咧，好 specific 咧，你去揀啦。咁喺 communications 咧，我一陣會特別介紹一個叫 interactive media publishing 呢個課程係舊年先新開嘅。咁我一陣會講多少少。咁其他 year three 嘅課程都係 journalism 啊，有 game design 啊，呢啲都係比較出名，大家可以知多少少啦。咁你嘅 School of Creative Arts 咧，其實頭先都好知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創意學，即係創
學科嚟嘅。咁裡面咧啲課程都係有最主要 music 啊、film 啊、visual art 啊咁樣，亦都有一個咧叫 acting for global 先嘅。咁呢個咧亦都係 Year One 先有嘅啫。咁 Year Three 課程咧就要留意喎，好多時咧佢哋係要 interview 啦，要做 auditions 啦，亦都要交 portfolio 嘅喎。咁你揀嗰時候要望清楚佢嘅課程要求嘅。咁中醫啦，中醫咧其實就冇3年班入學嘅，就全部都要由1年班讀起，無論你係 AD High 啲咩成績都係。咁中醫仲有個特別要求啦，同埋佢 pharmacy 啦，我哋中藥都有個特別要求咧，就係要有 chemistry 啦。咁中醫咧就可以 chemistry 或者 bio 都得嘅。咁有啲同學就話：誒點解要揀你中醫啊？咁多間其他2間大學都有啦。咁講其實我哋中醫咧嘅資源係比較充足嘅，因為我哋淨係中醫嘅老師咧都有90幾人啦，另外有130人係做 research。咁我哋自己亦都中醫嘅 clinic 咧有成15間，亦都你頭先介紹過，我哋年尾會開埋間中醫中醫學中醫院啦。咁中醫院咧本身係一間教學嘅醫院，亦都係睇症嘅喎。咁所以我哋個中醫藥嘅發展咧就係好好嘅。好啦 Faculty of Science 啦，頭先有提過啦。你可以揀啲 broad base 啦，亦都可以好揀 specific program 啦。而且我哋老師咧，亦都有成29個老師係屬於 top 2% 俾 Stanford 嘅 ranking 裏面咧係 top 2% 嘅 scientist 嚟嘅。好啦，頭先介紹過啦，我哋有啲叫 transdisciplinary 嘅 program，即係話本身我哋有22個 Year One program，裡面咧22個裡面咧有5個咧係屬於 transdisciplinary。transdisciplinary 有咩特色咧？頭先咁講過啦，呢5個 transdisciplinary 自己 stand alone 超新嘅咧，其實佢都係融合咗幾個學科嘅領域裏面，即係有自己本科啦，再加埋其他學科嘅領域嘅知識喺裏面啦。咁譬如 Art-Tech 咁樣，譬如大家如果有去過 TeamLab 嘅都知啦，其實裏面好多 art 嘅元素，亦都好多 technology 嘅元素。咁呢啲咧就係一個俾大家嘅印象，就係一啲fusion 咗嘅一啲 program，即係同我入去嗰時候，除咗可以學到你本科知識，亦都可以學到幾個學科嘅知識，再加埋一啲 technology 嘅知識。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推出嘅 transdisciplinary program。有一個 program 就特別嘅，就係叫 individualized major，直情係同學你話俾老師聽你想讀乜，佢就幫你設計啲乜，符合你嘅需求，符合你嘅需要。咁呢啲係啲好新穎嘅設計啦。好啦，咁3年班入學咧都有2個 transdisciplinary 嘅 program 嘅喎。咁一個咧就叫 industry management。咁例如講咩啦？我哋知道香港而家運動嘅產業，我哋好推廣啦。咁其實係咪淨係識運動知識就可以咧？其實唔係嘅喎。譬如要搞一個運動嘅 events，你除咗要有 sport management 同埋嘅admin 嘅經驗啦，所以我哋會教同學一啲 events management 啦，一啲 legal 嘅知識啦。咁亦都咧，譬如你點樣去推廣活動咧，亦都要有 sports marketing 同埋 media 知識。點樣做一啲 digital marketing 咧？點樣 engage 我哋啲粉絲啊？咁呢啲都要學嘅喎。咁最後啦，個 event 賺唔賺錢咧，亦都係一啲 finance 嘅 issue 啊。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學 budgeting 啦，點樣做個 financial analysis 啦。咁呢啲咧就係其中一個我介紹點解係呢個 sports industry management 一個 transdisciplinary 嘅 program。咁另外一個就叫 interactive media publishing。咁大家都知啦，紙媒咧就開始唔係咁流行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做到即係 digitalize 個 transformation 啦？點樣可以運用令到佢可持續發展啦？咁呢個 program 咧亦都混合咗幾科嘅知識㗎。譬如我哋有 School of Communication 啦、School of Creative Arts 啦、School of Business 啦、even Faculty for Art and Social Science 嗰啲嘅知識都混入喺呢個 program 裏面。咁當然啦，如果大家繼續對呢啲 program 有興趣咧，可以一陣去嗰啲 booth 嗰度咧，同啲老師再傾多少少嘅。好啦，講咗介紹完 program 之後咧，我哋講下我哋鼓唔鼓勵同學去做 exchange 啊？頭先都講過啦，我哋係鼓勵同學咧 exchange，even 你係3年班入學嘅話咧，都鼓勵咧同學出外嘅。所以我哋 exchange partner 啦，有超過380個 exchange partner，遍佈50個 country 同埋啲即係 regions 啦。咁我哋其實都有超過1900個同學咧，其實佢有呢啲 experience，即係話其實包括咗 field trip 啦，包括咗exchange 啦，包括 conference 啦，啲同學咧都係有唔同嘅
experience。咁其實我哋亦都有一個響珠海咧，我哋有一個第二個 campus 嘅。咁亦都好多同學咧，亦都會有陣時咧就會去 join 一啲 extended tour 去珠海學園校園裏面咧，譬如去上一個 semester，因為佢啲學分咧都可以全部 transfer 翻嚟嘅喎。咁所以咧都佢哋亦都會有一啲 excursions 去中東啊，去各樣去俾大家去 explore 下嘅。好啦，我哋亦都好鼓勵同學咧做 internship 嘅。internship 即係點啊？即係大家要去啲即係去啲公司去攞啲實質嘅 working experience 翻嚟啦。咁亦都有 overseas 啦、local 啦，咁我哋都鼓勵同學去嘅喎。好啦，就算畢業嗰下咧，我哋都會好照顧同學嘅。譬如我哋有 career centre 咧，會教同學點樣 prepare 你 interviews 啦，點樣 CV 做好個 CV 啦。亦都有請啲公司啦翻嚟做我哋啲 expo，介紹佢啲工作，亦都歡迎同學職場報名啊咁樣。咁所以我哋都係有 mentor 啦，去照顧同學嘅需要嘅。好，入到嚟之後，大學生活又點咧？咁我哋都好多唔同嘅 teams 啦，譬如我哋 interest club 啦、sports teams 啦，亦都如果同學想做我哋嘅學生大使，亦都有啲 ambassador 嘅 program 去幫我哋去介紹下大學啦，亦都可以參加唔同嘅program。譬如我哋亦都有一個mental 嘅 captain 嘅 program 啊，即係話我哋都好注重同學嗰個 mental health 嘅，咁你都可以做 mental captain 去學多啲知識，照顧自己同埋照顧身邊嘅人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新 hall 啦。咁如果大家陣有時間咧，佢哋好多 tour 嘅，咁我哋可以去呢個 village care。咁呢度係舊年落成啦，開始入伙啦。就咧你見啦，裡面咧係好靚嘅，同埋咧佢係加咗1700個宿位。咁所以咧，我哋啲同學咧係可以除咗個舊 hall，亦都可以咧申請去新 hall 裡面咧用我哋新嘅設施嘅喎。咁頭先介紹啦，除咗新開設施，我哋仲有好多地方而家都 renovate緊，譬如我哋 Learning Common 啦，你見哇，好似屋企咁舒服噶。咁亦都我哋cafe 啦，亦都有我哋嘅 facilities 啦，都係好新穎嘅。好，我哋講一講我哋 admission 先。好啦，如果頭先提過啦，如果你係想讀 Year One 嘅課程，而你係 non-final year 嘅話咧，其實咧我哋會睇翻轉頭嘅喎。睇翻你當時符唔符合，譬如你 DSE 嘅係咪332A33，因為你未讀晒成個 AD 同埋 High Dip 啊嘛，咁你只係讀咗1年你就想入學，咁我哋會望翻你符唔符合332A33。但係如果同學唔好意思，我嗰陣就失手啊英文咁樣，咁你都可以用其他英文代替嘅，咁譬如 IELTS 啊6.0啊，咁亦都可以補翻你當時嘅英文，咁你就可能早少少。就讀完 A1 就入嚟讀讀完 AD High Dip A1 就可以入嚟讀我哋嘅 A1 啦。咁如果唔係嘅話，你真係想 complete 晒你個 AD High Dip 先至入嚟嘅，或者你本身嘅 graduate 咧，你就可以選擇真係入讀 Year 3啦。或者頭先我講你又想重新享受4年嘅大學生活喎，咁你就可能可以選擇翻入 Year 1啦。咁當然啦。你已經有 AD High Dip 嘅資格，而你報到 Year 1咧，我就唔需要睇翻你當年考嘅 DSE result 或者任何最基本入學要求，純粹用你 AD High Dip 嘅成績咧已經可以㗎啦。好，咁頭先睇過啦 ，selection criteria，咁當然我哋最睇重當然你嘅 final 嘅 CGPA 啦。亦都咧頭先提過啲學系咧會有 interviews 啦，有 auditions 啦，亦都可能要你交 portfolio 啦，亦都有機會係要 written test 嘅喎。咁 public exam result 就係頭先介紹過啦，可能你本身想讀 Year 1嘅，佢會睇翻你轉頭啦。咁我哋咧 application period 咧就由10月2號，即係早2日已經開始嘅。咁第一個 main one 咧，我哋去到1月4號就 deadline，接住咧就叫做 extend one，就1月5號去到5月31號嘅。咁同學有乜嘢成績啊或者咩咧，都可以 upload 咗上去先嘅。咁頭先講嗰啲全部都係用成績入學噶嘛，咁有啲同學話其實除咗成績之外，我仲有好多非學術表現都好傑出嘅喎。例如我可能喺 music 啊，或者我 creativities 啊、leadership 方面，我都攞咗好多獎㗎。咁我就唔想用成績去入啦，我就想用我啲之前嗰啲獎項嗰啲去入嘅。咁我哋亦都有個叫做 SETDAS 嘅 scheme。咁呢個咧，其實你報名嗰下你 application，我哋有個 tick 俾你嘅，你可以 tick 埋個 tick。你話我都想學校consider 埋我啲非學術嘅表現，咁你 tick 埋之後咧，咁你記住要 upload 翻你嗰啲 achievement 上去咧，咁學校咧就會兩邊都睇啦，亦
睇你 academic results，亦都會睇你 non-academic results 嘅。咁另外咧，我哋仲有一個叫做 TADAS TADAS 嘅 scheme。咁呢個 scheme 咧就係淨係為 sports 嘅同學而設嘅。咁譬如我哋知啦，我哋有好多傑出運動員啦。咁如果你亦都有啲體院啊嘅 nomination 啊，就可以 through 呢個 scheme 去入啦。咁呢兩個 scheme 咧都係 direct admission，即係話我唔睇你成績，只要你非學術表現達到某一個水平咧，我哋咧就會直接取錄，唔會睇翻你學術嘅表現。咁留意個 deadline 喎。咁咧嗱，第一個 SETDAS 咧 SETDAS 嗰個咧就正常，我哋可以收到係5月31號嘅，因為你只係多個 tick 啫嘛。等你正常 application 加多個 tick。但係咧，如果你想做運動員個 scheme 嗰個 application 咧，你除咗喺我哋報名之外咧，佢有一個 separate 嘅 application，你要上我哋網頁嗰度打翻 TADAS 呢個 scheme 啦。咁佢個截止日期咧係到1月9號嘅。咁大家要 separately 再去 apply 呢個 scheme 嘅。好啦，咁講下學費啦。咁我相信在座同學都係 local 同學多嘅。咁你嗰學費咧就係47000蚊啦。咁如果只係有非本地嘅同學咧，咁學費就貴好多啦，就係19萬一年嘅。咁 local 同學咧，如果你嘅 GPA 啦係CGPA 啦，我講畢業嗰個分數啦，係有3.8以上咧，你仲可以有我哋嘅 scholarship 添噃。好，呢度講一講我哋嘅 apply 嘅流程先。嗱，首先你去我哋 website 就 create 咗 account 報名啦。我哋頭先提過有2個 program choice 啦。如果你想報埋非學術表現，你就加多個 tick 喺度啦。跟住咧，一定要 upload 翻你嘅 supporting document。譬如你有之前year one 嘅成績，你咪 upload 上去咯。你有semester one 嘅成績，你又再 upload 上去咯。咁跟住咧就要俾埋450蚊嘅報名費啦。第二個 process 咧，你報完名之後咧，其實我相信你喺11月度啦，開始有啲 program 都有啲快嘅時候，真係可能11月或者12月頭咧就已經 make offer 噶啦。咁你哋咧就要定時上去睇下，首先佢有冇俾 offer 你啦，最好啦。如果有啲話唔係，我想 in 咗先，咁你都可能要睇下佢有冇interview 嘅 invitations 啦，亦都叫你去做 audition 啦。咁你都要定時上網去睇嘅喎。好啦，到佢真係俾咗個 offer 你嘅時候咧，咁你就要考慮 accept 啦。accept 嘅時候咧，local 同學咧就要俾5000蚊嘅留位費，咁咧將來咧就可以喺你學費度即係扣翻嘅。咁而 non-local 同學佢嘅留位費係要10000蚊㗎。咁俾咗之後咧，正常咧就唔會退翻嘅，除非你話我有個 conditional offer 俾你，我要你嘅 condition 係 let's say 3.0，但係你好唔好彩啦，你得2.9啫，咁你最後 meet 唔到 conditions，咁呢啲情況下我哋會退翻個留位費俾你嘅。但係如果我要你3.0，你有3.1嘅時候，你最後又選擇唔讀咧，留位費就冇得退㗎啦。好啦，咁如果你要記住啦，我哋話俾你聽幾時 meet condition 嗰個日子，你要睇清楚喎。如果你 miss 咗個日子唔 upload 啲 document 上去咧，我哋亦都會當你係冇興趣去 meet 個 conditions，咁俾咗個錢亦都係唔會俾翻嘅，亦都當你唔想繼續讀㗎啦。咁學位亦都會俾下一位同學嘅。好，如果你真係做晒頭嗰4個步驟啦，第5個步驟係咩咧？因為咧，我哋有啲 Year 3嘅 program 咧，佢會可能有啲 summer program 會有同學有興趣咧，亦都可以去上堂嘅喎。咁到時咧，你就要留意下有冇啲 summer course 係 offer 咗。其實你唔讀都得嘅，因為有啲同學就好心急，佢又話我想讀少少先，跟住開學我咪冇咁辛苦咯咁講。咁到時大家就要留意下有冇啲courses 咧喺 summer 已經 offer 咗出嚟㗎啦。咁當然啦，除咗你俾咗費之外咧，你仲要註冊噶嘛？咁記住咧，到時你收到我啲信件，要你做啲咩 step 咧，就睇清楚。唔明嘅咧，就打電話嚟問或者 send email 嚟問清楚，就唔好 miss 任何日子啦。跟住咧，我哋做好晒所有程序咧，9月就會開學噶啦。同學可能都會問啦，咁有冇啲參考嘅分數啊？我哋就好透明嘅，我哋將所有嘅過去4年每一個 program 佢嘅 mean 咧，我哋都擺晒上網嘅啦。亦都咧個同學係來自邊間院校，我哋之前收過邊啲院校嘅同學咧，你都可以上面睇到晒嘅。所以咧呢個咧嗱呢個 website 咧呢個 QR code 咧，就大家可以影張相啦，或者咧記住去 make reference 喺呢度啦。好啦，有乜問題咧，就可以隨時聯絡我哋嘅，可以 send email 俾我哋啦，亦都可以直接打電話嚟問我哋都得嘅。